Hello，各位觀眾，早晨，歡迎收睇灣區大師兄阿 John 嘅 channel。嗱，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喺我哋嘅市區南灣首府呢邊嘅。咁啊，依家就同大家嚟睇一睇南灣首府。咁佢年底咧就推出咗啲特價單位。咁佢咧就最低嘅單價咧去到23,000就有噶啦。咁佢而家咧就打緊嗰個85折嘅優惠嘅嚇。嗱，咁而家大家見到咧呢一套咧就76平方嘅3房啦，一個廁所嘅。我轉翻鏡頭俾大家睇先。嗱，呢套咧就75平方嘅3房1廁。咁咧我哋嘅交樓標準咧就係咁樣嘅。呢個趟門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咧就指紋密碼3合1嘅鎖嚟嘅。我哋呢邊咧就係正南朝向，而家咧就清盤嘅。咁呢度嘅話，佢嘅廳嘅開間咧，去達到3.5米嘅接近，露台咧亦都好闊落。咁我哋依家咧呢啲全部都係現樓嚟嘅啦，即買即收樓。嗱，而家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封窗設計嘅，咁我哋到時收樓咧亦都可以參照咁樣。因為呢個價錢嘅話咧，最平嘅嗰個總價咧呢套單位嚇係唔到200萬，190萬鬆啲就有啦。所以咧先至過嚟同大家睇睇。咁啊，推薦俾大家咯，因為大家知道啦，南灣首府已經交咗樓有成3-4個月時間㗎啦，其實都有，所以咧就好多朋友咧都想揾啲市區嘅，呢啲咧就屬於市區，佢翻去華發商都嘅都係5分鐘嘅時間，港珠澳大橋就唔使講啦，15分鐘嘅時間咧就到㗎啦。所以嚟話咧，大家想揾啲近關口嘅咧，又要市區嘅，咁啊呢個樓盤咧你可以睇睇。嗱，呢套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佢個空間咧都比較實用嘅，呢個位咧就做晒衣帽間，做晒衣櫃都可以。咁呢個係一個廁所嘅，我再俾大家睇啲兩個廁所嘅。呢套咧係85平方，就格局一模一樣，就係兩個廁所有套間嘅。咁個廚房咧就相對嚟講咧會大翻啲嘅，嗱好闊落。佢呢個廚房嘅設計咧，其實咧依家係好興嘅，包括華發啊呢啲。整嘅咧都係呢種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又可以俾到你咧嗰個開放式嘅感覺。嗱，咁呢個咧廳咧就會闊翻少少。咁呢啲背景牆咧，佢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嚇。露台亦都係一樣嘅。我哋呢邊咧就結合咗市區嘅所有配套啦，因為佢樓下嘅話咧行前少少10分鐘嘅車程咧，就係我哋嘅珠海市婦幼醫院啦。跟住咧一落樓咧，想滑雪嘅朋友咧，又可以去翻嗰個萬象匯嘅滑雪啦。所以嚟講咧，佢嘅娛樂設施咧都係比較多嘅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客房，客房咧佢就攞埋個飄窗嘅位嚟嘅，所以咧就成個空間感咧就比較闊落啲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同樣係3房嚇，但佢係2個廁所嚟嘅。呢個廁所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3段式設計。嗱，佢呢啲用料各方面咧都係比較好嘅。唔知有啲朋友咧中唔中意呢種乾濕分離嘅廁所啦？咁咧就呢個咧就另外間客房，同樣地咧呢個客房咧都係挨埋個攞埋個標窗位嚟嘅。咁咧佢咧就慳翻個空間啦。跟住就主臥啦，呢間佢係帶套間嘅啦，呢個廁所。咁佢呢個廁所咧就沖涼位咧係半圓咁嘅設計嘅。我哋交樓呢啲咧係複合嘅實木嘅複合地板嚟嘅。嗱，呢間就主人房，主人房咧佢咧就唔可以話太大咯，因為佢始終面積咧先係85平方，但係咧該有嘅嘢咧都有咯。嗱，好似呢個衣櫃咁樣，你想做長啲仲可以。咁呢邊咧就我哋嘅嗰個化妝櫃，咁啦都係好好用嘅。即係想緊湊型買翻啲細啲嘅戶型咧，咁呢個你可以諗諗。因為我哋而家呢套咁嘅單位咧，佢總價咧先至係210幾萬，係咪？而家85折優惠，清盤㗎啦。而家發展商賣到。咁如果你想仲大啲咧，我哋呢邊仲有嘅。南灣首府呢邊咧，佢咧就係成個樓盤咧由細到大涵蓋嘅積數咧就非常之多嘅。嗱，好似我而家對面呢個咧就係98平嘅南北對流2個露台，一入門口咧就有個換鞋嘅位置嘅，呢個都係交友標準嚟㗎。嗱，咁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個廁所，呢個係我哋嘅公衛嚟嘅嚇。佢呢個設計咧幾好嘅，南北對流。咁咧就呢度其實佢係一間房嚟嘅，
就其實呢間等於4房嚟嘅啦，因為呢個細嘅書房仔咧，而家做示範單位就拆咗嘅，咁咧就變得咧成個廳嘅空間咁好大啦。嗱，佢等於一個大橫廳咁嘅設計咯。咁我哋呢邊廚房嘅話咧，佢咧就同85嗰個差唔多嘅。佢呢個咁樣打咗間房咧，佢係成間屋咧好通透嘅。呢邊咧就我哋嘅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係擺洗衣機啊、晾衫咁樣嘅。風窗呢啲啊到時自己封嘅嚇。呢邊咧就我哋餐廳位啦。咁樣睇咧嗱，佢打咗呢間細嘅書房咧，就做咗個酒櫃嘅形式同埋儲物櫃啦。咁樣就好見使啊！呢個廳啊非常之大，98平方，即係唔講咧，你唔會覺係98嘅，就同人哋嗰個120平嗰啲咁嘅感覺啦。再嚟睇翻房間先。嗱，呢度第一間書房，佢呢啲房間咧全部都係有飄窗，所以咧佢全部都係做咗呢個榻榻米設計，攞埋個飄窗位嚟用，咁樣就嗰個比較實用性，攞晒啲位嚟做。嗱，呢間就另外一間細房啦。呢個戶型咧就適合咧一家大細啊，同埋老人家翻嚟住咯。咁樣咧，因為有4間房嘛，咁樣計嘅話就比較多人住就啱啦。呢個戶型呢度咧係套間，主人套間。嗱，咁而家呢套單位咧，佢而家85折咧做咗嗰個總價之後咧，就290萬鬆啲。計翻落嚟咧，其實佢呢個單價咧係平咗3000蚊到嘅比之前。所以咧，而家發展商咧年底佢又想賣埋晒啲現貨啦。中意嘅朋友咧，記得點個讚同埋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啦。我係灣區大師阿 John，如果你哋需要咧，可以聯絡我，帶你哋現場睇實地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各位觀眾，嗱，而家呢度咧就係我哋南灣首府嘅小區啦。咁因為今日係禮拜一嘅原因下，所以咧好多都喺度施緊工，咁啊現場咧會比較嘈翻少少。咁咧，如果想考慮南灣首府朋友咧，咁呢個咧佢施工嘅噪音呢個問題咧，大家都會留意翻下。不過咧，佢只係限週一至週五，咁佢晚上咧6點鐘收工之後咧就唔會開工噶啦，就唔會有咁嘈嘅。咁啊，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咧，咁我哋啲牛馬咧週一至週五咧基本上翻工，比喺日頭嘅時間咧係比較少啊嘛，所以佢呢個噪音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就可能唔會話太嘈咯。等佢起晒2期嗰啲之後咧，咁你過多2-3年之後咧，佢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嘅。但係咧喺屋企嘅老人家咧，或者過嚟度假嘅人咧，咁你週一至週五唔使翻工嘅話咧，可能就會比較嘈啦。呢度係佢嘅真實嘅情況。